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做兩個餸嘅喎。點解會做兩個餸呢？話說咧，我有一日喺街市咧就撞到有一樣嘢咧叫做臘鴨腸。你有冇聽過咧？臘鴨腸一樣好古老嘅食物嚟㗎。咁佢係點樣樣嘅咧？嗱，我哋即刻望一望先，就係咁樣啦。佢咧真係咧係鴨嘅腸，不過咧就將佢臘咗咁樣。食法咧就同呢一個臘腸啊、臘肉咧就冇乜分別嘅，咁啊但係咧食落去嗰個感覺咧就好唔同啦。街市啲人咧就同我講咧話係好爽脆嘅，咁而我咧亦都上網睇過咧就話啊有啲人咧原來係細個嗰陣時咧啲爺爺嫲嫲煮俾佢哋食過嗱，我爺爺嫲嫲咧就冇煮依啲俾我哋食嘅，因為我個阿爺咧就即係外國人嚟㗎啦嚇，咁樣所以咧好少啊真係煮依啲臘腸啊成嗰啲嘢嘅，咁啊但係咧我又見到覺得好過癮喎，於是乎咧我就問下啲人啊，通常你點煮㗎咁樣？今日咧就有兩個煮法啦，一個咧就係臘鴨腸炒青豆啦，另外一個咧就係臘鴨腸蒸水蛋嘅。事不宜遲，開始啦！首先要做嘅嘢咁梗係剪開啲繩啦。咁你會見到咧，佢真係一條條腸咁樣咧。嗱，鵝腸你見得多啦，係嘛？鴨腸我唔知，即係你有冇吔過啦。咁啊一條條咁樣嘅 ，OK。嗱，我買翻嚟嗰陣時咧，佢就咁 hea 喺個街市出邊嘅啫，所以咧我哋一定要咧就將佢清洗下嘅 ，OK。好，洗嗰陣時咧就拆散佢嚟洗啦。咁啊等咧入邊捲住嗰啲咧都可以清潔埋下。搞掂，清潔好晒啦。我哋嘅主角就係臘鴨腸，咁啊今日咧我哋煮兩個餸，咁啊於是乎咧我哋會有兩種切法嘅。好啦，攞條出嚟望下先，哇都好長啊真係，哇，好犀利啊！嗱，我就覺得咧，大家咧可以咁樣搣開佢少少先嘅，即係盡量變翻佢一條條先啦。我覺得咁樣會整齊啲啦吓 ，OK。整咗一條碌噃，好，我哋將佢切開一半先，然後咧再喺呢邊，然後再咧切少少，又將佢擺埋一齊。嗱，而家我哋要切嘅咧就係切俾呢一個蒸水蛋嘅。咁蒸水蛋咧，我哋係想切呢一個粒粒嘅。嗱，佢較為油膩咧，咁所以你切嗰陣時咧都要留意啦，可能會跣走嘅。好，揾個盤裝住先。跟住咧，我哋就切炒豆角嗰個臘鴨腸嘅 size 啦。咁可以多少少啦，呢度咧，我哋就揾咗個中間位啦。然後咁樣啦，嗱，因為咧我哋想同個豆角差唔多 size，咁我哋就可以切長少少嘅。因為都幾跣噶，咁所以咧切嗰陣時咧，我建議大家唔使心急，慢慢嚟。因為咧，如果把刀一跣咧，你整親自己隻手咧，咁就唔睇啦。好，搞掂。切完咗啲臘鴨腸之後咧，我哋而家可以炒一炒佢噶啦咩？哎，爭啲唔記得，我哋要切埋啲豆角先至可以炒噶。如果唔係炒到中間咧，先至記得切咧，咁就大件事啦。老啦，切咗個頭，好，跟住切角，攞翻個兜先，好，剩翻呢啲少少要埋啦，唔好嘥。OK。好，呢邊要啦，而家先至去炒呢一個臘鴨腸 ，Let's go。嗱，因為咧呢個臘鴨腸咧就有好多油噶，咁啊於是乎咧我哋去炒呢一個臘鴨腸嗰時係唔需要落油噶，我哋就白鑊炒 ，OK。燒熱咗個鑊先啦，咁啊見到有少少煙霧出嚟啦，咁我哋咧就炒呢一個條狀嘅臘鴨腸先。放咗落鑊之後咧，就由佢喺度煮一陣啦，唔好喐。見唔見到啊？哇！呢啲好多油出咗嚟啦，已經。啊，你見到佢會攣起上嚟嘅喎，呢個係正常嘅 ，OK。好啦，咁啊大概炒咗佢差唔多1分鐘咧，咁我哋就攞起佢啦。咁啊有好多多出嚟嗰啲油咧，我哋唔係要晒啦。呢個時候咧，你就會聞到好大陣嘅鴨騷味噶啦 ，OK。好，洗個鑊先。洗好個鑊咧，又嚟啦噃。好，
又出煙啦啲鑊，咁咧我哋而家就放呢一個蒸水蛋嗰個臘鴨腸落去啦。份量少咗咧，出嘅油咧亦都少咗嘅。咁咧已經係自動炒緊佢啦，已經係。哇，好香啊！好，搞掂，揾個碟裝住。哇，佢實在太香啦，我忍唔住咧要試下先啦嚇。好好味啊，係爽噶 ，OK。咁嗱，要記一記喎，因為咧其實呢個臘鴨腸咧本身咧已經係鹹噶啦，咁啊所以咧我哋煮呢一個餸嗰陣時咧，記住你嘅調味咧就要輕翻手啲啦，如果唔係咧就太鹹噶啦 ，OK。我哋可以開始煮餸咯喎。嗱，假如咧你真係想一餐咧就煮晒呢兩個餸嘅話咧，因為你好中意食呢個臘鴨腸啦嚇，冇問題嘅。咁啊，但係咧你時間上咧就要有少少組織啦。點解咧？你估你應該煮邊個餸先啦？嗱，其實咧就應該係蒸水蛋先嘅。點解咧？就因為如果你真係炒咗嘢先嘅，炒嘢咧一定係快過蒸噶啦。咁如果你真係炒咗嘅話，跟住咧先再去蒸咧，炒嗰碟餸咧就會凍晒噶啦。咁所以你一定要蒸咗個水蛋先，因為咧到你炒嗰陣時咧，一定咧就快過蒸個水蛋啦，係咪先？咁啊，所以兩個餸咧都可以熱啦啦咁樣攞出去俾你啲屋企人一啦。OK， 我哋開始啦噃，蒸水蛋先。蒸水蛋嘅材料咧好簡單嘅啫，咁啊就有呢一個雞湯啦，4隻雞蛋啦，同埋呢一個臘鴨腸嘅嚇。嗱，蒸水蛋咧記住呢3個 number 啦，就係147。點解咧？就係一杯雞湯4隻雞蛋蒸7分鐘嘅。咁啊呢一個方法邊個教我嘅咧？就係阿蘇絲黃教我㗎，佢係20年前教我嘅啦呢個方法，但係我到而家咧都係仍然用緊，因為咧非常之好用喎！我每次啲小朋友都係食呢一個 recipe 嘅蒸水蛋，佢哋又非常之愛。於是，嘿，有好嘅嘢點解要再改咧？係咪先？已經係非常之正啦！我繼續咧都係用呢一個方法去做嘅。OK， 當然你要攞多個細兜出嚟啦。有冇人知點解？記唔記得我講過？因為咧你要 check 咧，究竟嗰啲蛋有冇壞啊嘛？係咪先？記住一個良好嘅習慣啦嚇。好，一隻冇事，冇事。4隻蛋都冇事，非常之健康。好，輕輕力攪一攪，打散啲蛋白，唔使咁大力。好，跟住咧就落你嘅雞湯啦，落埋你嘅臘鴨腸，跟住攞一個去蒸嘅盤出嚟 ，OK， 係咪好有屋企家庭 feel 啊？呢一個好正嘅 ，OK， 好嚟啦！哎呀，又倒瀉咗啦！我成日都係咁樣嘅。好，推翻散少少嗰個臘鴨腸 ，OK， 好攣埋一齊。好啦，咁你啊煲滾一鑊水啦嚇咁啊！假如你屋企有蒸爐嘅話咧，咁啊梗係用蒸爐啦，方便好多啦。冇咪用個鑊咯嚇。OK， 好嚟咯，水滾時就放落去啦。一路開住大火就得噶咯喎，咁啊你記住咧計呢一個7分鐘嚇，咁就 OK 噶啦。7分鐘搞掂，熄咗佢先。好啦，熄火，慢慢掀開個蓋。哇！屋企蒸水蛋啊呢個，好啦，搞掂，跟住揼啲葱上去。Yeah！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去炒嘢啦噃，嚟啦！好，我哋炒呢一個臘鴨腸豆角先。好，個鑊咧已經係燒紅咗噶啦，我哋咧落啲咁多油啦，跟住我哋落呢一個豆角，然後落少少鹽啦，紹興酒啊，我中意落啲酒嘅。然後落少少糖，再整啲雞湯啲咁多，彈一彈。然後咧揾個鑊冚一冚，
焗佢咧大概咧30零40秒到啦。點解咧？因為咧豆角咧其實就好硬身嘅。咁咧我發現咧我自己咧就一定要落少少液體啦，雞湯又好，水又好咧，就等佢焗一焗，咁啊等佢腍身啲。如果唔係咧，即咬落去咧就真係太硬又唔係太好食噶咯喎嚇。有啲人咧唔知點解咧係會霎一霎，即係泵一泵熱水先嘅，然後先至攞去炒嘅。兩個方法咯，咁呢一個咧就可以，我覺得一個鑊搞掂晒啦，係。好啦，焗咗一陣咯喎，較翻大火少少啦，然後咧就會落呢一個臘鴨腸啊。嗱，你見到點解我要夾咧？就因為我唔想太多油倒咗落去，因為你就算而家咧，你就咁擺落去炒咧，都會出油。嗱，跟住呢個步驟咧 optional 嘅，即係你可以唔放嘅，放啲糖芹落去啦嚇，咁咧我就覺得好似香啲嘅，再搞掂，熄火上碟，係搞掂兩個餸，話咁快咧就搞掂咗兩個餸啦，試味嘅時間又到啦噃，咁啊梗係試下個蛋先啦。哇，正啊！哇，望望 ，very nice。雖然炒過我啲皮，但係屋企餸冇所謂啦。如果你真係要好滑嗰啲咧，你要搞好大量功夫，咁你自己食就算啦，真係。OK， 好。蒸水蛋就好滑淨嘅 ，OK， 個樣巢啲，但係配埋呢一個臘鴨腸咧。個水蛋就係腍啦，跟住咧嗰啲臘鴨腸就係爽口啦，非常之好嘅配搭啊！呢一個 OK， 好，跟住咯，試下呢一個啦，豆角炒呢一個臘鴨腸，好好味啊！臘鴨腸咧就甜甜地嘅，咁你炒香咗之後咧，佢有少少焦糖化咗，配埋一豆角咧 ，perfect。哇！呢兩個餸咧，我覺得絕對可以一餐同一時間出現啊，非常之好味。吞埋先，嘗試下跟嚟做啦，喺街市就買到呢個臘鴨腸噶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Thank you，bye。